大家好，今日呢條片主要就講關於新世界位於大圍站上蓋嘅樓盤柏傲莊嘅一啲消息啦。咁就主要有關佢一二期貨尾嘅消息，同埋佢三期嘅一啲貨尾嘅消息啦。咁同埋呢條片會有埋柏傲莊一房至到三房部分單位嘅則可以俾大家睇到嘅。咁首先講一講關於貨尾嘅消息啦。咁其實大家都知道柏傲莊三期佢係成棟樓因為個地基嘅問題啦，咁就重新拆過嚟再起過嘅。嗰陣時新世界仲係有錢嘅，同埋個樓市都係比較活躍嘅情況底下呢，佢就決定拆過重新嚟過啦。咁去到而家都未完全起好晒嘅。咁原先預期三期嗰邊呢，就今年2025年嘅6月左右就交樓噶啦。大家都見到啦，咁大家可能經過啊，或者搭火車或者嚟大圍食嘢啊，嚟圍芳商場食嘢都會經過啊，或者係喺遠處度見到啊。咁佢係未完全封頂，完全未做內部裝修嘅。咁佢最新呢，三期佢就會推遲到下年2026年嘅6月先去交樓嘅。咁希望佢唔好遲啦。咁話說其實喺2月左右嘅時候，佢因為起到個隔火層，咁就要經過一啲審核啊。咁再加上新年嘅時間呢，或者可能因為佢冇錢啦。咁2月其實拖到差唔多4月底5月，我先見佢再重新動工嘅。咁以佢近排我見佢起嘅速度其實都頗快嘅。咁就希望佢下年2026年6月可以交到樓俾之前買咗而冇撻定嘅買家啦。咁其實關於三期嘅貨呢，以我所知呢係有450間撻定嘅，即係預期到時候會有三期會有450間留翻出嚟啦。咁呢個就係關於三期嘅一手貨尾消息。此外，今次條片就想講講關於一二期嘅貨尾消息啦。咁而家最新呢，就係講到今個月嘅月底，即係6月底會再攞出嚟賣嘅。咁以我手上嘅資料所知道，就大概40零50間左右，咁就分層連埋天台特色單位嘅。咁因為一二期其實都現樓咗好耐噶啦，咁其實佢都係喺度擺同港鐵傾訴，睇下幾時大家同意嘅啫。咁希望佢今年6月底會真係推出嚟啦。如果大家想了解或者追蹤關於呢個樓盤最新嘅一手消息，就歡迎訂閱我啦。咁除此之外，今條片就想帶大家去睇一睇呢個屋苑嘅一房至到三房。咁因為佢有啲一手貨尾啊嘛，咁到時候可能未必會俾大家睇樓啊，可能會叫我哋俾啲二手你哋睇，然之後再揀一手，咁就可能未必會開到。咁同埋佢每個放出嚟嘅單位嘅層數都唔同，如果再去作一個嘅睇樓嘅用途呢，咁新世界嗰邊可能就會比較難安排，因為鐵路站上蓋嘅管理公司全部都係港鐵嚟嘅。再加上而家入晒伙啦，住又喺度住啦，咁如果佢再安排做一個一手嘅睇樓程序，可能就會比較複雜少少啦。所以呢條片就會有埋一房至到三房嘅單位俾大家參考。呢個位置呢，其實都係一個會所嚟噶，不過佢要等三期起好晒咁先會完成啦。咁當初好似話會有一個室內嘅兒童遊樂場同埋保齡球場。咁而家首先睇嘅就係一個一房嘅單位啦。咁喺門口位呢度有一個鏡，咁每個單位都有噶啦呢塊鏡，咁同埋有啲嘅總掣啦。嗱，柏傲莊嘅特殊設計咧，就係每個單位嘅門口都有個總掣嘅，咁一 part 就可以熄晒全屋嘅燈。跟住呢個就一房嘅開廚單位啦，咁就用翻電磁爐嘅。咁一房冇計啦。咁以前啲安全條例暫時都淨係得恆基啊，或者係某一啲嘅新盤啊，先會做到明火煮食嘅啫。咁就有個雪櫃啦，咁上面呢個位就冰格嚟。跟住，其實爐嗰啲就家私啊、電器嗰啲其實冇乜太大分別噶，都用翻啲西門子啊比較好啲嘅嘢。跟住呢間一房咧，咁一房 total 就有2隻積嘅，咁尺數方面反而其實就冇乜太大差距啦，主要都係個廳上面有分別。咁呢一間一房係我個人覺得喺個戶型上面相對比較好嘅一間一房嚟嘅。首先因為佢個廁所咧就對外開嘅，咁個廁所對外開就私隱度會高啲啦，即係可能譬如一房雖然話一房一個人住或者2個人住啫，咁有機會有小朋友上嚟啊。咁可能都會去廁所啊，或者上食嘢嗰啲都會有機會用到廁所嘅。咁廁所對外開就係呢隻戶型嘅其中一個優點啦，因為有一種就喺個房裏面開嘅啫。跟住同埋因為佢廁所對外開咧，所以佢間房呢間細房入面咧會多翻個衣櫃位，咁去擺衣櫃。咁如果
另外嗰隻積咧就會冇咗呢個衣櫃位，即係呢度平咗嘅，你間房就變到相對嚟講比較難擺嘢咯，因為你就係一張床貼到最盡就已經完咗啦。咁呢個就會多翻個衣櫃位，咁你衣櫃擺度用翻一個趟門嘅衣櫃，跟住側邊又可以擺翻一張書台或者化妝台什麼的，咁你就算依度擺埋一張雙人床都完全冇問題。咁我哋而家望嘅呢個方向咧就係向西嘅，咁一般細單位啊，一房兩房嗰啲都係向西北嘅啦。咁啊俾大家望埋個廳啦，咁就呢邊擺電視機、電視櫃，呢邊擺 sofa，不過隨便你點擺都冇問題啦，因為佢兩邊都做晒插頭位啊，同埋電視位俾你哋噶啦。新世界設計，咁就洗衣機啊、洗衫嘅工序啊，全部擺實面。咁呢度因為佢呢個廁所對外開咧，佢個廁所做得比較寬敞嘅，比其他單位，所以開起上嚟都唔會話好逼。因為我個人都偏肥啊，咁我企喺度啊、開櫃啊，呢啲都完全冇問題。嗰個唔開咧，有磁石喺度。咁就浴室空間啦，入埋去睇係完全夠晒三門嘅。我個人就1.75米，咁都可以完全入晒嚟。好，咁而家就睇隻兩房嘅單位啦。咁呢個就係開放式廚房嚟嘅。咁佢緊廚嗰隻積咧，同埋佢另外一款積咧，就一陣間三房會睇到啦。咁佢就會係一字型嘅。咁呢一隻我個人覺得相對嚟講就比另外嗰款積比較實用嘅。咁呢個單位就啱啱放盤出嚟冇耐嘅啫。咁俾大家睇一睇個戶型啦。咁個廚房就凹咗入去嘅。佢好在呢個嗱凹咗入去，咁你而家可以間翻塊玻璃，做下可以叫迎海啊嗰啲水晶壺啦。咁啊依埲牆個櫃咧喺呢度開嘅，咁啊可以間翻個玻璃，或者間個吧台喺嗰個位度。做翻個間隔，做翻埲牆都完全冇問題嘅。咁同埋呢個單位又有一個對流窗喺度啦，係啦，咁就可以打開佢，做翻一個成個單位嘅通風對流。咁個廳嘅大細啦，咁呢度可以擺翻個飯台，跟住嗰邊就電視機同埋個 sofa 呢兩個位置。咁呢個單位就偏翻向北嘅。咁我哋而家喺6座呢邊啊，咁大家而家可以見到啦，嗰邊就第一期啦，3期起緊，咁就遲咗收樓嘅，咁就預翻去26年嘅6月先收嘅。嗰邊就5座，咁一般細嘅單位咧，都係望翻去呢邊西北嘅內園景噶啦。咁呢個單位好在就偏北，咁就啱啱好太陽咧，即係西斜仔嗰邊，咁就唔會曬到呢個嘅單位嘅。咁同埋有北風啊，同埋有個窗對流啊，咁都正嘅呢個單位。嗱，咁同樣啦，都有個防風鈎喺度，每個單位都有啦。咁呢個單位就望翻個內園景啦，夜晚會好光猛，好靚仔，下面會着晒燈嘅。咁當然啦，過咗個深夜時段啊，咁就唔會有咁光啦。咁係啦，呢個就係一個兩房特別少少嘅積，咁就帶大家嚟睇埋個洗手間啦。咁一般嘅洗手間其實都兩房都係黑廁嚟噶啦，咁有名廁嘅都係比較罕有嘅。咁同埋呢間廁所都係偏大嘅。同樣啦，同啱啱一房啊，跟住一人睇嘅三房一模一樣啦。咁佢個洗衣機啊、洗衫工具都全部擺晒喺呢個側邊嘅。咁就係佢呢個 standard 嘅一個設計啦，擺咗佢嘅下廁嗰度個洗衫工具。咁同樣都係用浴室寶嚟乾衫。咁細房啦。同樣地，同一陣睇嘅三房一樣，咁個細房都係2米，成咗2米。咁呢個差少少嘅位置就係因為佢呢度做咗玻璃，咁個位就褪咗出嚟。因為唔係完全牆身就會有落差位，就好似一啲新樓咁咧，未會有一啲直角玻璃嘅，咁嗰啲位都會同個牆身有落差嘅。呢個最後主人房。咁基本上每間嘅主人房，即係每個單位啦，咁個主人房同埋個廳都會有一個露台位喺度嘅。咁大家一般都係用個露台，即係個廳嘅露台位嚟晾衫嘅啫。房大部分嘅人都會攞張床直接懟晒喺度呢個位置，咁樣直接拍咗張床喺呢個位。呢個窗就索性唔用唔開㗎啦。咁當然就如果買完翻嚟就隨大家設計啦。咁我普遍見到就咁樣去設計咯，就完全唔用呢個窗係啦，呢個露台係啦。咁就側邊可以照擺翻一啲櫃啊，同埋一啲台啊嗰啲嘢啦。
咁而家睇嘅一隻柏傲莊3房嘅單位啦，咁3房而家暫時供應最多嘅都係呢一種嘅間隔啦，咁就一字型嘅。咁佢呢一隻積嘅特別之處咧，即係呢一個單位特別之處咧，就有一個對流窗，咁就可以做到呢個嘅通風對流啦。咁同個廚房一般都係呢一隻 size 噶啦，咁就可以企到2個人去煮嘢食啦。跟住上面係一啲櫃啊、抽氣扇啊、焗爐同埋呢個嘅雪櫃嘅，咁啊全部齊晒。咁個廚房大細都可以企到2個人嘅。第3個人就問水啲，主要就2個人喺度煮嘢食啦。咁呢度都有個窗可以用到嘅。咁呢個單位係算係喺3房裏面比較優質一啲嘅單位啦。主要就因為有呢個對流窗喺度，因為一般嘅單位都冇對流窗嘅。咁有得呢個對流窗嘅話，佢廁所都係一個嘅名次啦。跟住望一望個方向，咁我哋而家就喺二期呢邊嘅。咁二期呢邊個方向就係都係向東南。咁我哋而家嘅位置喺7座，咁而家眼見前面呢一堆咧就6座，咁就再有5座啦。咁6座一啲嘅大單位嘅方向咧就會偏向南多啲。咁如果我哋而家正面望呢個獅子山就係向呢個東南嘅。咁每個單位嘅外面嗰道門都有噶啦，有呢個嘅防風室。一入去睇啲房啦。咁就有2間房啦。咁因為呢邊對住路面啊，咁40幾樓以下，43樓左右啦，樓下咧都會有呢一啲嘅防隔音玻璃嘅。咁每間房嘅大細，每間細房嘅大細咧就大概2米乘2米，即係呢度到呢度2米，咁同埋呢度到呢個位2米左右啦。跟住呢埲牆咧就打得嘅。咁之前見過有啲單位係3房單位，即係2個人住嘅啫，咁就將呢埲牆打咗，去咗一個大嘅書房啊或者衣帽間。跟住係啦，同樣啦，咁同啱啱嗰間房個 size 一模一樣噶啦，2米乘翻2米，係啦，咁就啱啱可以擺多一張單人床啦。即係如果唔打唔做家私啊，就直接買家私搬入嚟住嘅話，就可以啱啱好擺多一張單人床。咁因為單人床大概長度係1.9米嘅啫，咁呢度就擺一張單人床，側邊就擺書台啊或者衣櫃啊，或者衣櫃向上發展都 OK。買嘢就當然可以自己做裝修啊，做晒啲入場家私啊嗰啲都冇問題啦，又唔自己整。咁如果租的話就可以問下業主打唔打窿啦。如果俾打窿嘅話，啲衫就可以掛喺上面，整一啲嘅架喺上面啦。咁下面就可以做翻個書台。咁如果自己整嘅當然最好啦，下面書台全部訂做家私，好靚仔。咁但係大部分業主其實都唔俾打窿嘅，咁就到時候再問翻業主啦。如果租的話，跟住嚟到主人房啦。係啦，咁每間房因為個噪音條例關係啦，咁就每間房都有隔音玻璃嘅。咁呢一個單位咧，佢個窗就擺咗喺後面，咁有好有壞啦。咁因為有啲嘅3房單位其實個窗都係擺翻喺呢個外圍嘅啫。咁呢個單位就擺咗向後面嘅，有好有壞。咁呢個擺喺後面嘅話，有個好處就係你可以封咗呢啲嘅窗，封咗佢，咁就直接做晒一個嘅衣櫃啦。咁呢啲燈掣位啊，呢個係露台出面嗰盞燈嚟嘅。咁就自己再執一執啦。咁呢度可以自己封咗佢，或者封呢邊去做一個衣櫃，做到嚟呢度。咁你依個位就可以擺咗張雙人床咯。咁就可以貼晒過去，好靚仔。因為呢一隻單位好在就係個露台喺後面啦。因為好多嘅整喺嗰邊咧，張床拍埋過去就唔會用到啊。咁呢隻如果你擺衣櫃啊、擺書台啊，比較方便。咁就開埋窗俾你望望啦。好啦，咁呢一隻因為兩邊對住有窗啦，其實靚嘅呢個單位可以通風對流，嗰邊都有隻窗喺嗰度。係啦，如果打開個窗咧，成間房都可以通風。係啦，咁啊食煙位啦。呢個單位係3房600幾尺入面係比較個人覺得比較優質嘅一個單位嚟嘅。跟住嚟到呢個廁所啦。咁啊，重新多一次啦，唔係每個3房嘅單位都係名廁嚟嘅。咁但係呢啲就一模一樣啦，主要係個窗嘅分別嘅啫。係啦，咁就鏡櫃啦，咁嗰啲鏡櫃嗰啲全部都可以打開嘅。咁呢一個就一個無線充電，同埋一個俾你話神奇嘅喇叭啦，同埋一個紙巾位。咁我哋睇埋另外一個廁所啊，因為另外一個廁所咧喺柏傲莊嘅一個設計咧，就係將佢嘅洗衣機啊、燙衣板啊，同埋晾衫工具啊，全部擺晒喺個廁所入面。
呢度咁樣，咁就全部擺晒入面，縮得入去，係啦。咁你洗衫嘅成套工序啊，就可以喺個洗手間入面完成啦。咁你會話做咩擺入面啊？咁其實佢主要係幫你用呢個浴室寶嚟乾衫嘅，因為喺香港啦，咁好多時打風落雨啊，咁總有幾日係唔方便去晾衫出街啊，或者擔心出面有風吹走啲衫啊，什麼得啦。咁用呢個做法咧，用浴室寶乾衫咧，就可以無懼呢個風雨嘅阻擋啦。伸翻埋先，係啦，咁同埋呢隻廁所都正啊，因為有窗嘅啦，所以呢個單位係比其他嘅更加優質嘅。因為景觀方面其實大家都差不多噶啦，都係向東南望翻獅子山，咁嘅層數分別，同埋戶型有窗冇窗嘅分別啦。咁三房單位大概係咁多，咁每層都一樣啦。咁啱啱我哋就喺呢個 A 座，咁就可以行翻呢個 B 座嘅。咁中間就會有啲嘅電錶房啊、水錶房啊、垃圾房啊，同埋呢個嘅貨 lift，咁都全部喺晒呢度噶啦。咁就個 A、B 松啦，就寫晒全部嘢噶啦。咁走貨通道啊嗰啲係全部喺晒呢度啦。咁呢邊就水錶，呢邊就垃圾房。咁條片今日嚟到呢度就完結啦。咁就講咗關於柏傲莊貨尾嘅消息啦，同埋俾大家睇咗1房至到3房嘅某種積啦。咁因為佢1房又有2隻積，2房又有幾隻戶型，3房亦都有幾隻戶型嘅差距，可能喺主人房啊，或者喺明廁暗廁上啊，都會有少少唔同嘅分別。咁今次就俾大家大概睇咗佢嘅設計啦，同埋佢嘅樣。咁今次喺度就不厭其煩同大家再講多次啦。如果大家想追蹤呢個樓盤最新嘅消息，就歡迎訂閱我啦。喺我能力之下，我會最快咁 update 俾大家睇佢最新嘅消息啦。因為大家可能上網睇好多消息啊，可能係 Facebook，可能係 IG 度，成日都會話有開盤啦，有開盤啦。咁其實好多都係即係我哋代理。可能吸引下客人去傾下偈咁樣啫，咁佢未必真係開嘅。如果你哋 follow 我嘅，咁就真係可以知道件事係發生緊咩事咯。因為呢個盤其實由上年年底講到嗰陣時，2月又話開，4月底又話開，跟住而家6月底又話開，未到佢最後真係出銷售安排出 SA 攞到個價錢出嚟俾我哋睇咧，其實我都唔係好信佢開盤嘅。咁都係嗰句，大家如果想知道最新最 firm 嘅消息，就歡迎訂閱我啦。咁我哋下條片見啦，拜拜。